好啦，咁啊而家咧就去到講咧點樣去激發啲舊同事啦。其實當大家做一段時間咧，就會發現好多同事咧都會定咗型嘅，即係可能佢做嘅成績咧都係做得咁上下，就10年都咁上下啊。就算有啲人做咗 MDRT 都好啦，咁其實咧 MDRT Life Member 呢樣嘢咧都係一個定型嘅指標嚟嘅。嗱，其實我以前都講過㗎啦，即係如果你做咗第一年 MDRT，做咗第二年 MDRT。咁啊，跟住你已經有能力做 MDRT 啦，係咪？咁但係持續繼續等時間過，做到10年 MDRT 咁咧，其實你10年咧係冇乜點做過嘢，冇乜點進步過嘅嚇。咁當然啦，即係可能即係冒犯咗某啲朋友啊。咁大家諗下，真係喎。嗱，當然啦，如果喺過程當中你做完10年 MDRT，仲建立咗個唔錯團隊嘅，咁恭喜你啦。咁但係如果10年嚟都不斷地重複咁樣做翻同一樣成績，咁啊冇進步過，咁大家又點諗咧？咁樣？咁最慘就係咩咧？有啲人定型唔喺 MDRT 度定咗型，有啲咧係 below MDRT 定咗型，一直以嚟咧都係嗰個成績。咁呢啲人點搞咧？嗱，其實呢啲人咧喺團隊嚟講咧都係個重要嘅一群嚟嘅，因為佢哋咧都持續會做嘢啦，咁又有一定嘅生意啦咁。咁但係我相信咧，大家都好想，如果激勵到呢班同事嘅話咧，咁咧個生意成個團隊嘅生意或者氣氛咧就會係升咗，即係好多層㗎啦咁樣。咁啊，我曾經咧喺我帶領即係個團隊當中咧，試過2次，都係點樣由 MDRT 直接變為 TOT 嘅，係啦。咁我同大家分享下啦。咁我有一個同事啦，咁啊佢之前咧已經做咗5-6年 MDRT 㗎啦。咁啊我當佢叫 A 小姐咁樣啦嚇。咁其實佢都做得唔錯嘅，因為咧佢自動自覺咧唔使你搞啲咩咧，佢都會做到 MDRT 啦咁。咁但係我個人咧就唔係咁容易滿足嘅，我成日就諗咧點樣可以激發到啲同事啊，激發到佢潛能。咁所以有一次咧，我就同佢講啦，喂，你如果即係咁樣繼續做落去，做到10年，咁你叻 life member 㗎咯喎，咁樣。咁佢就話：喂，係啊，咁佢以為因為佢話我讚佢嘛，係咪？佢以為我讚佢做得好啊嘛，佢繼續加油啊嘛。跟住我同佢講啦，就話：喂，咁係咪真係話10年都冇進步過咧？咁佢聽咗之後咧，即刻變樣嚇，即係做少少嬲嬲地。佢話：喂，我做10年 MDRT，其實你知唔知10年嚟嚇啲環境會變㗎？自己會面對啲難關㗎，其實唔係真係咁容易㗎咁。咁我呢刻我梗係熟啦，係咪？梗係唔同佢拗啦呢個時候，咁嘅行埋一邊啦嚇。咁但係呢一下咧，就係你利用咗你同佢有個友誼或者深厚嘅關係，去講咗一啲佢唔中聽嘅説話，咁將啲種子咧種咗喺腦裏邊嚇。呢個係第一步嚟嘅。咁但係當然咧，講一次係冇用嘅，咁所以咧第2次我行過咧揾到機會啊，單獨同佢傾偈嘅時候咧，又開始同佢講啦，喂，咁我諗下，即係嗱，其實咧做到10年 MDRT 都厲害嘅，都犀利嘅，咁不過諗深一層喎，嗱喺外面啲人睇，佢唔知你面對咗啲咩㗎嘛，咁即係只不過同一件事重複咗10次啫嘛，係咪？咁重複咗10次咁啊冇乜特別喎，咁嗱你諗下喎，嗱如果突然間你呢一刻或者今年已經做到 TOT， 咁你會覺得點先？你會覺得變成點先？嗱，呢個係一個重點嘅。點解我講 TOT 唔講 COT 咧？好多人會循序漸進咁講嘅，因為 COT 嘅 impact 唔夠大啊，即係佢本身已經做緊MDRT 持續地咁穩陣。如果你要 break 咗個 pattern 咧，一定要令到佢一個好大嘅 impact， 好哇！喂係咪咁樣嘅畫面真係好好喎？咁樣嘅目標先得。咁但係當然啦，好多人就會話啦，喂，咁佢會覺得自己做唔到喎，係咪？會好似唔得喎咁樣。咁呢個咧下一步我先處理。咁所以當你要 break 咗個同事嘅 pattern， 千祈唔好叫佢淨係喂勤力多少少嚇，做多啲growth 多30%，千祈唔好話呢啲。係一個對佢嚟講，佢從來未諗過，佢突然間會如果做到嘅會哇一聲嘅一啲嘅目標，咁先至咧可以令到佢咧真係有心去想同佢聽下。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講完咯喎，佢開始聽咯喎，咁點咧？有4樣嘢要做嘅，咁我簡單同大家講下。第一個要做咧，就係將佢身邊嘅圈子咧引入過一個新嘅一批嘅朋輩俾佢，即係工作上嘅圈子。嗱，佢以前工作上嘅圈子導致佢不斷做 MDRT 都覺得冇問題嚇。如果你引入一批新嘅同事俾佢，而嗰位同事咧係真係會做得好或者係 TOT 嘅 buddies 嘅話咧，咁佢咧就會變成咧另一個嘅做法嘅人啦。係啦，咁呢個係好緊要嘅嚇，因為咧朋輩講一句説話咧，好過你講100句嚇，呢樣嘢係真係真嘅啊。咁第二樣嘢就係咧，叫佢捨棄一啲嘢，有啲嘢叫佢唔好做。咩意思咧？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將個精力咧可能放咗一啲好瑣碎嘅嘢，一定要做嘅嘢，但係其實嗰樣嘢對你達到呢個目標係唔重要嘅。就好似呢個同事咁，其實咧佢已經連續大概4年幾咧，係每個月都簽超過4張單或以上嘅。
咁其實叫好犀利㗎咯喎，諗咗4年幾喎，每個月喎嚇，得打風落雨又簽，聖誕新年又簽嚇，佢自己病咗都簽到死人單喎，其實好勁喎。咁但係我同佢傾嘅時候，我發現咧，佢每到月中啊，即係10零號嘅時候咧，就開始個人咧就好似苦惱，究竟點樣簽埋嗰幾張單佢啊？即係譬如佢淨係簽1張，咁點樣簽埋嗰3張咧？咁樣呢樣嘢係好阻礙佢去突破嘅。所以我第一件事我就同佢講：你放棄呢樣嘢啦，你唔好再做呢樣嘢啦。但係佢喺度梗係唔肯啦，係咪？咁但係當你講得多嘅時候咧，佢就開始諗啦，係喎，個 energy 即係真係 drive 晒去嗰度，冇時間去諗點樣做啲大嘅客人喎。咁所以咧，佢要放棄咗呢樣嘢先至去做。咁跟住咧，第3點咧就係咧，咁第3點咧其實咧就要開始提醒佢，因為令到佢覺得做得到嘛。咁點樣令到佢覺得做得到咧？咁樣咁其實好多人覺得咧，如果我要超出咗我以前做嘅嘢，即係跳出我嘅框框，我要放棄一啲嘢嘅。好多人覺得係咁諗嘅。咁或者放棄一啲咧，我唔想咁樣放棄喎，咁點算咧？因為人好怕失去嘅。咁其實我就會同佢講啦，喂，其實你點樣都好，你都會做到個 MDRT 㗎啦，因為你做咗咁多年啦，係咪？即係我唔講你都做到㗎啦。咁如果你真係抽啲時間去嘗試去突破，就算失敗咗啊，就算唔得啊，其實你都係個 MDRT 嚟㗎嘛，冇人覺得你樣衰㗎喎，其實係咪？但係如果得咗嘅話，你諗下個畫面真係好唔同喎，係咪？咁即係話你冇嘢輸㗎喎，所以呢樣嘢咧就要勁到佢嘗試。咁第4點就係咧，千祈唔好叫佢勤力多6倍去做個 TOT， 呢樣嘢係冇用嘅。但係如果全世界都係我勤力啲啦，勤力多3倍，勤力多6倍啦就得嘅話咧，全世界都係 TOT 同 COT 嚇，因為好多人會覺得我要用時間啦，要用健康啦，要犧牲我屋企人啦，咁先可以勤力多6倍嚇。同埋咧，我從來未見過一個 MDRT 因為勤力多咗個6倍咧，所以先變成 TOT 嘅，係冇嘅，係啦。咁其實點樣做到 TOT 咧？就係開唔開到 TOT 呢道門。嗱，好遠啦呢個位，咩叫開唔開到 TOT 呢道門咧？其實做法好簡單，我相信佢做咗幾年 MDRT 嚟講，佢一定有啲 case 或者有啲客佢係好滿意或者好有代表性嘅，即係可能個 case 比較大啲啦，或者可能個客嘅背景係同佢一般簽開嗰啲人有啲唔同啦，一定有1兩個咁嘅人嘅。呢個咧就係佢嗰道門嘅鎖匙。如果佢能夠將呢啲 case 呢啲人變成佢 average 嘅 normal case， 跟住重複做。咁佢就成個生意就會係倍數咁樣上升嘅咯喎，大家諗清楚係咪？我當本身佢 average 嘅 case size 可能2萬咁計，佢總有啲時候總會簽一張5、6萬啩，我唔好講20零30萬啦，係咪？仲有啲5、6萬啩。咁如果你將5、6萬嗰啲，你去研究一下究竟客點樣嚟嘅，個客嘅習慣係乜嘢，你點樣去銷售佢令到佢哋會做到呢啲計劃嘅話，當你所有嘢變成 average 嘅話咧，你自然會突然間進步咗多咗1倍呢樣嘢。其實你重複嘅話咧，就會不斷地咧就能夠可以變成6倍嘅 TOT。咁跟住我就係咁樣同佢講啦，跟住咧就真係同佢坐低寫低，即係究竟喂你邊啲客係過程當中係最大啦，點樣揾翻嚟啦？究竟佢有啲咩 angle 去做啦？咁我同事咧就開始淨係 focus 喺呢一類型客人度。咁結果咧第一年咧佢係做唔到 TOT 嘅，但係佢做到 COT。咁但係咧我都同佢講啊，其實咧 COT 咧係一啲做唔到 TOT 嘅人做嘅咁樣。咁當然佢都黑我面啦，有照舊啦，係。咁但係咧好話唔好聽，呢句説話咧其實都入咗佢腦裡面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再下年咧真係做到 TOT， 做到 TOT 咧嘅第一時間佢同人分享同人講咧，就唔係講佢點樣做得到，佢係講翻呢句説話出嚟，就係話咧老細話咧做唔到 TOT 嘅人先做 COT 嘅咁樣，即係證明佢幾入腦啊呢樣嘢。咁但係呢幾個方法咧，好明顯就可以令到咧點樣可以咧激發到一啲定咗型嘅舊同事即係唔知點樣進步嘅舊同事咧，可以突然間咧跳出佢嘅框框幾倍數咧咁去進入佢另一個 level 唔同嘅 level。咁點樣激發舊同事去到呢度啊？咁跟住下一段片再講其他嘢俾大家聽。